大家好，歡迎收睇叱咤人閒之明講廢話嘅啊！好耐冇見大家啊，即係我諗大家會問得最多一個問題就係問點解你未死嘅啊？你知啦，我哋呢啲咁嘅人啊，邊有咁快死先得㗎？佢哋繼續出嚟同大家做節目啊！咁之前咧明講廢話都做咗咁耐啦，都係好經典嘅節目啊！即係冇人敢抄我哋啊！咁我諗收到最多嘅意見咧，都係話唔知你唱乜喎所以今日咧由呢一集開始咧，每一首咧歌咧，我哋會講完之後咧，唱嗰部分會有字幕嘅我包保大家咧會聽得明我講咩嘅我費事咧啲人話你唱完都唔知你唱乜嘅冇得 comment 啊嘛，所以咧我最驚我忘記歌詞嘅啫，唔使要我對住個芒唱噶，冇理由唔記得歌詞嘅。好，今日咧揀咗謝安琪嘅《獨家村》，今日先話俾大家聽呢首歌點解啊？我自愛不易兩全，讓我忍痛一刀就這麼兩斷，沒法跟你輕輕鬆鬆假裝卿卿我只好放手守護我的獨家村。讓無過的美夢花園，讓我一個滿目互相許過的夙願，從你為我誇我至今孤僻，都不要自尊深入自損，你圓滑的嘴臉別拿幸福來虧欠。不過咧，謝安琪咧今年都好紅因為咧聽聞咧佢嘅勁極咧今年去開演唱會所以咧就話唔喺香港咧，所以佢今年有機會攞到好多女歌手獎。不過其實咧謝安琪嘅實力咧就唔使講嘅，謝安琪有實力嘅，爭在係要有好多獎去肯定佢即係。咁呢首歌咧就嚟自佢而家好好賣嗰隻 Continue 啦咁好犀利嘅其中一首歌啦。而呢首歌咧又係我最中意嘅填詞人就係夕爺填詞因為林夕填詞不嬲都勁嘅。喂，呢首歌咧就係繼Eason 嗰首任我行之後第二首歌，就係講一種咧與眾不同嘅價值觀啱嘅啦。即係你知我呢個明講廢話呢個節目咧咁另類咧，係需要一啲特別嘅歌嘅，所以呢首歌咧真係好好聽，所以咧我愛不釋手聽到好多次所以咧特登咧出山做節目咧都係做翻呢一首歌不過咧我知我唱歌難聽噶啦咁繼續睇我哋明講廢話，都係聽我講嘢啫。咁呢個獨家村獨家村三個字咧，好似話有啲另一啲含義嘅但係我相信咧起碼電台都起碼嗰啲榜咧都上到好高啦，即係起碼唔會係嗰啲咧即係播兩次又冇人播嗰啲歌啦，係咪先？所以呢個時候咧又係準備時候咧 encore， 我驚大家唔知我唱咩，所以咧呢個時候又係睇字幕嘅時間，睇住我有冇唱錯歌詞啦。我自我不易兩全，讓我忍痛一刀就這麼兩斷，讓世間愛拖得一天過得一天，怕將底牌揭穿。最愛嘅我獨面，我亦很怕一心雨會將就腳得辛酸。讓我把你失去自己，一世不甘願。讓我嘲笑孤僻也好，偏激也好，只許自己正道也好。讓我純正的嘴臉，被微俗的唇口住。我走過路如撕裂，不知你話我更安然。無悔未曾可將你改變，好不被你污染。咁我知道咧，我唱歌就好難聽嘅，咁但係唔知點解咧，即係我係有一個人鼓勵我啦嗰度就唔開名嘅。咁不過呢個節目咧，我希望咧就唔會俾 YouTube block 咗啦，或者係或者會俾人 report 啦嗰個咧，我係有一個朋友，我應該就唔好講名啦。雖然我係識佢嘅但係咧我會 send 條片俾佢睇下嘅我會 send 條片俾佢睇下咧，跟住佢俾佢評下分嘅。咁所以咧好多謝大家今日嘅收睇我唔知咧嗰個朋友睇完之後咧，下一集會唔會叫我腰斬呢個節目我就唔知啦如果佢話要腰斬呢個節目咧，咁我哋做一集都好慘喎希望佢俾啲好啲嘅 comment 我哋啦好，今集時間差唔多啦，我哋下一次再見，拜拜。